澳門嘅第一餐太餓啦，誤打誤撞入咗一間茶餐廳，即係可能好多本地人都會過嚟。我哋點嘅咩咧？呢個係番茄牛尾通粉、豬扒炒麵、雞翼辣沙，仲有一個粒花生口多士，仲有檸茶。好鬼死大，全部啲份量都好大。跟住味道嚟講嘅話咧，我阿媽就覺得個炒麵麻麻地。唔係麵可以，豬扒咧，我覺得佢冇乜味。豬扒還好啊，呢個我覺得可以。誒，試下個辣沙先。可以，都幾濃。乜嘢先得㗎？個辣沙唔錯，幾夠味，而且唔會話特別辣，幾香咯。哇！可以喎，隻雞翼都可以，都好入味。唔錯，係咪粒魚蛋？個魚蛋好食喎。我啱先睇評價就話佢魚蛋好食。呢個多士啱先點嗰陣時，個阿姨同我講話：你哋6個人點9粒啊咁？點知一上，你同我講呢個係粒，試下先，油咗少少，但係個麵包係鬆嘅。個花生醬我覺得可以再香啲。後嘅番茄牛尾湯，佢哋個個都話好食，試下先啊！果然係招牌，個辣沙同埋呢個湯粉都好食。食定咁少。好味！我覺得佢哋做得好好嘅一樣嘢係咩？佢居然放咗一個預防家暴小貼士，全城零暴力嘅一個牌放喺呢度，太貼心啦！你睇下，仲有呢個24小時家庭暴力求助專線啊！哇，我覺得真係太貼心，太好啦呢樣嘢。喂，有咗呢個咁嘅服務咧，以後就唔使驚俾人打。真係啊！喂，幾時我哋都可以普及呢一樣嘢，真係呢度真係抵食啊！最緊要都 OK 好食。呢間嘢叫做青州造記，有50幾年歷史啦。我哋係5個人，一人一杯嘢飲，然之後咧仲有咁多嘢，埋單折翻人民幣係189蚊。最緊要佢夠大碟，唔錯。